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我喺月子中心嘅第18日，唔經唔覺，我仲有10日就要返香港啦，好唔捨得呢度嘅生活啊！不過當然我都唔捨得我兩個女，都係要返去見下佢哋先。咁每日一起身梗係食個豐富嘅早餐啦，之後就上去洗頭啦。對上洗頭已經係2個星期前啦，但只要用一個小工具，個頭可以完全唔立唔痕唔臭，而且仲可以 keep 更耐時間。想知嘅話可以 PM 我，又或者繼續留意我影片，我之後會講解返嘅啦。好啦，自己整理好呢，就到整 BB 嘅打手印腳印環節。因為第一胎阿女我係冇打到㗎，所以呢，我今次要做返呢個動作。最多依家幫佢哋打返腳印咯，不過一個巨型嘅 BB 腳印。眨下眼又到食飯時間啦，今日食西餐啊，Yummy！食完飯呢，休息咗一陣，就到今日嘅節目啦。今日係嚟呢度乾式水療按摩，咁喺呢個水療室入面，俾大家睇睇個環境都係好乾淨企理㗎。之後嘅影片會有啲嘈同大聲，大家要小心。跟住我就準備開始啦。我今日呢，又嚟揀啲新花臣呢，就係呢個水床咧，係用水咧，推俾大家睇。咁水床呢，其實就喺個橡皮膠底下用啲好高壓嘅水力咧打落嚟咯，類似家用嘅按摩池咯。不過佢係乾身嘅，唔使濕身。咁當然唔會震動得咁誇張啦，純粹搞笑啫。好啦，呢段時間唔使湊 B，我梗係做啲自己平時想學嘅嘢啦。咁我就喺網上面訂咗啲油畫嘅顏料啦、畫框返嚟。我係第一次接觸油畫嘅，所以唔知道佢係咁大陣味。仲有啲調色油啊、稀釋液，其實我唔知道佢用途，所以要上 YouTube 自學。油完底色呢，我以為等幾個鐘就乾，可以畫第2樣嘢喺上面，但係原來係唔得㗎，要等幾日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就食個下午茶，然後就玩月子中心提供俾我嘅手工包啦。今次係玩玻璃畫，不過佢提供幾個圖案我都唔係好鍾意，所以唯有自己發揮啦。效果都唔錯咧。玩完玻璃畫呢，就到晚飯時間啦。食完晚飯呢，就拎返今日幫 BB 打手印嘅畫出嚟。因為呢，幫 BB 打手印，佢哋會喐嚟喐去啊，所以會有好多瑕疵。咁呢個時間執返靚仔佢。當做自己鍾意做嘅嘢，時間會過得好快。咁呢個時候就到宵夜時間啦。哇！今日宵夜係牛奶燉燕窩啊！平時呢，我好少食燕窩㗎，因為驚激素高。但係依家我真係要補佢啦。食完宵夜，臨瞓覺前就到中藥足浴啦。浸完腳呢，瞓覺係特別冧㗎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要休息啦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